比較係咧少少，咁啊要等一等先啊，睇下有冇老友入緊嚟啦。頭先條 link 咧就出咗事嘅，係而家未有嘢睇到啊，等等啊，要俾少少時間我。OK，要俾少少時間我，等一等嚇，而家開始嚟緊料噶啦，陣間嚇，大家睇到未啊？撈緊，可以睇到啊，好，咦，出咗告白啦，應該就嚟得啦。OK，嗱，有啲網友咧之前收到我嘅一條舊嘅 link 咧，唔好睇嗰條啊，用而家呢條新 link，我再 send 個俾各位老友嘅。係啊，睇下老友入緊嚟先。係，好，等下覆返佢哋先。好啦，俾少少時間我啊，各位嚇，因為咧一條友啊，一隻手 cannot hold two ball，做到咧就瀨氣啦。OK，等等，我就掟埋出去呢一個嘅 Facebook 先，掟埋出去 Facebook 嚇，等我一陣間。好，好啦，早晨，香港嘅朋友，日本嘅朋友，同埋溫哥華嘅朋友，大家早晨啊！我睇下先，等多一陣間。異常瀨氣啊！比較係瀨氣，異常瀨氣。咁啊，俾住音樂大家聽先啦。好，陳米高入咗嚟，咁啊已經有一個新嘅網友話 Real Life Lives 係嘛？多謝大家打賞啊！平時咧，即係你聽緊音樂嗰陣時咧，我就喺後邊不停將啲 link 掟出去，所以就要用個音樂去遮下醜啦。咁而家就冇啦，喺酒店裏邊一條友戇球球咁樣，咁唯有就即係用啲最原始嘅呢一個嘅方法先啦。好嚇，好啦，咁啊各位嘅朋友，大家好啊！今日要同大家做1個小時嘅 live，咁啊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攞我啦，攞我行咗出去。旅行咁啊，但係都好掛住大家嘅。咁 OK，咁而家有388人喺個 chat room 裏邊，咁啊幫手 share 多啲出去。咁啊 Alex 仔生日快樂啊！
咁啊，多謝阿 K 波打賞嚇，咁啊多謝 Alex 仔打賞嚇，咁啊有幾個朋友仔咧就打賞咗嘅，咁啊睇唔切啊，唔好意思啊，陳米高啊，好啦，咁我祝福啊 Alex 仔咧今日就生日快樂，身體健康啊，事事順利。咁啊，仲有就係啊多嚇，咁啊似乎個網絡就好似麻麻地靚仔喎，好似有少少朦喎，咁大家希望唔好介意啦，係嘛？老可後多摸面少啦，痕啊！啲頭髮整到一攣毛啊，整到塊面好鬼痕啊！今日唔記得紮頭髮啊，所以咪有咁啊拗頭嘅小動作出咗嚟咯。我都唔想嘅。咁好啦，咁啊呢個老可與你關西奔走行咧，咁喺星期三咧就順利完成啦。咁啊好多網友咧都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咧，咁啊都係呢個團咧都要開心嘅時光特別快，總要有要講拜拜啦，係嘛？咁啊期待住下一次我哋嘅再搞團啊！咁啊好多謝同埋好感恩咧，所有嘅網友咧就係參加今次嘅呢一個嘅旅行團。咁啊始終係三唔識七啦，係嘛？咁啊淨喺個網上面，我哋就有一個長期嘅神交啊。咁啊卒之有機會就見到面啦。咁但係即係我都覺得今次就有即係好重女啊，重女團啦。咁啊好多個女士們啦、姐姐啊、妹妹啊咁樣，佢哋都一齊 join 呢一個團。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好感恩嘅一個地方就係佢對老可嘅信任啊，同埋對 MHK 嘅信賴咧，係嘛？好勇敢啊！咁同我哋一齊去玩啦。咁同埋今次我哋亦都行山啊。多謝最後啲進擊，多謝陳米高咁啊又行山啊，飲食啊，咁啊安排佢哋嘅膳食啊、住宿啊各方面嘢都交咗佢哋俾我哋，好 trust 我哋去 take care 佢哋咁樣。咁我都好感恩嘅，因為始終都係隔住個互聯網即係唔好話人生隔肚皮啦，隔住個互聯網都對我咁信任嘅。咁而到最後佢哋都即係好開心好 enjoy， 同埋希望亦都俾到好多滿意嘅回憶佢哋。咁今次個旅程我諗大家會喺呢一個嘅老可與你關西奔走行連續3條嘅片集啦。咁我哋每一日嘅旅行完畢，我哋捽翻啲精華出嚟俾大家睇到啦。咁大家都知道大家唔係假嘅，真係堅開心。咁尤其是阿 KC Sir 喺最後嗰日嘅問答遊戲比賽搶答添，咁就亦都係非常之搞笑。咁我就喺第2日我就好擔心嘅，因為好多網友咧平時都係唔係做得好多運動啊，咁變咗同我哋一齊行山咧，行大概成4點幾 K 左右啦。咁就如果平路梗係冇乜問題啦，但係最大鑊嘅就係屌你老味，全部行上山嗰啲石級。就1級高1級低，跟住2級低就3級高，3級高又變翻4級低咁樣，哇！隻腳就即係不停程度上面嘅弧度嘅踩樓梯咁啊，真係的而且確就辛苦。咁尤其是即係唔做慣運動嘅女士們咧，即係的而且確係喘氣嘅。咁喺整個事件裏邊咧，我都好擔心啊！死啦！行上山嘅時段，佢哋會唔會踎低起身見頭暈㗎？落去嗰陣時怕即係地面濕滑咁跣親啊！咁即係全程我哋3個人啦，因為 KC Sir 嗰日起唔到身啊。咁我哋3個人，我偉哥同埋阿汪精衛咧就係去睇住咁多個網友。咁但係感謝上天嘅一個嘅眷顧啦。咁即係順利，佢哋都平安即係行完個月旅程。咁亦都有啲網友同我講就好感恩，因為咧冇諗過自己可以行到咁遠嘅路即係可以想象平時都係嘟車啊、司機啊，係嘛？咁的士啊、Uber 啊咁樣代步，咁唔係點行路噶。咁行到咁多路，佢覺得咧即係都話點樣可以行到咁多個路啊？咁即係的而且確就要的起佢哋嘅心機咧，要做運動啦咁樣。咁喺度咧，我真係要多謝我上面嘅老細嘅。因為點解咧？喺我哋3日裏邊咧，係全程一滴都冇雨都冇落。一滴雨都冇落，風和日麗，陽光普照。陽光普照之餘咧，唔係曬到大家口抹抹，而撚到汗流浹背嗰隻嘅情況。咁而係汪精衛話咧，係呢3日咧可以講佢喺大阪裏邊咧，好難得1年裏邊咧，乾爽、陽光充沛、藍天白雲有風有蟲叫，係嘛？總之你喺屌你咩？屌下聲，宮崎駿裏邊嗰啲 expect 嗰啲嘅屌你卡通動畫，屌你下聲冚家產嗰種美麗嘅環境裏邊，屌就喺我哋3日嘅旅行團鳩晒，同埋即係夾埋嗰啲嘅畫面即係嘅顏色嘅構圖啊，各方面嘅，哇，全部都係靚撚到咧，就係好似童話咁樣樣。咁大家就睇畫就睇到啦。
咁有啲朋友就話：喂，你嗰啲畫質好似唔係幾好喎，咁樣。哎呀，大佬，我喺山卡啦，你估我又屌你老味喺10G寬頻咩？大佬，即係能夠可以咁短時間傳送翻到去香港，俾阿喬幫手剪，剪完之後上去，咁當然就係喺個傳遞嘅過程裏邊有啲像素嘅流失，或者我哋唔可以用好高規格 high quality 嘅畫質俾大家睇到啦。咁啊，志在大家睇到我哋個畫面係幾開心，同埋而家見到阿 Big 入咗嚟，阿 Big 你好，即係個畫面係幾靚啊咁樣嘅情況啦。咁可能好多網友唔知道我今朝係有做節目啊，咁啊今日咧而家都係得600幾700人喺個 chat room 裏邊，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 share 多啲出去，俾大家可以睇到。咁啊，今日就係我大阪嘅 last 2 day 啦，我聽日開始咧就會去東京會合我屋企人噶啦，咁我又展開個第二趟嘅呢一個嘅旅程，咁啊即係舟車勞頓。咁喺25號咧，我就會翻去Vancouver，咁啊喺27號啊5月27號嘅 Morning Glory 咧就會恢復咧就係正常嘅時段嘅播放噶啦。咁但係喺嚟緊呢10日到嘅旅程裏邊咧，我都一抽到時間咧，我都會同大家去做呢一個嘅快插嘅攞咗快插嘅，咁希望大家留意同埋繼續捧場。咁啊，好多嘅網友就留言話希望可以 join 到下次嘅團啦。咁其實我哋下次嘅團咧的而且確就好啦。會喺11月嚇，咁啊暫時就係未諗掂嘅時間，咁啊盡快公佈俾大家，希望喺6月內、7月內定到個時間 ，OK。咁但係各位老友記嚇，即係雖然我定到個時間，但係啲行程咧，即係俾大家嘅 detail 咧就會遲啲都未定嚇。6月內我哋希望 fix 到呢一個嘅情況啦。咁啊多謝阿 William 嘅呢一個嘅打賞。好啦，咁啊今晚咧仍然有節目嘅，咁啊有超哥澳洲非人生活係會做嘅，咁大家可以捧場。咁啊，香港人家書就下個禮拜先有一集噶啦。咁禮拜6咧就有2個節目俾大家睇嘅，一個就係大院有樂，咁啊我就邀請咗阿超哥同我一齊講扭蛋。咁然後跟住咧就喺第3台咧就亦都有節目嘅，就係聰明仔傾下偈嚇。咁啊就阿租哥咧就再嚟啦，咁啊同我哋咧就係做節目，咁啊做呢一個嘅關於賭場啊嘅風水陣嘅呢一個嘅情況，所以各位老友即係啲節目就係目不暇給即係雖然我去咗旅行，但係咧一諗樣咧就係亦都係繼續有節目一齊同大家去一個分享嘅。好啊，我等陣間先啊，我俾翻條 link 阿 Jo 先，唔係阿 Jo 入錯咗條 link 就瀨嘢啦。等等啊，好。依條 link 先係真嘅，最新條 link 就係真嘅。好，咁啊，一陣間我去邊咧？多謝 Bamboo 打賞啊！咁我一陣間咧，我就同阿偉哥咧就係揸車就去神戶，咁啊可能拍啲片啊，咁同埋咧就係可以就係同大家去睇下一啲嘅新嘅景點，希望可能遲啲考慮下會唔會喺神戶有啲咩地方去值得去玩嘅咁樣。咁一陣間做完節目之後咧，就即刻就臨咧就行人啦。咁啊 before 行人之前咧就 check in 咗先，唔係聽朝班機就屌你咩邋遢。咁啊就 check in 咗班機之後就即刻同阿偉哥咧就去出發啦，係嘛？今日大概會做幾耐啊？今日我唔會做好耐嘅啫，1個鐘頭鬆啲啦，係嘛？咁啊1個鐘頭鬆啲講3個事件我有一啲嘅睇法。咁啊啱啱出發去旅行之前咧就有2單新聞都好陰公嘅。咁啊一單就係喺一個嘅海絲餅店嘅老闆啦，咁啊週末巡視業務嘅時候，咁啊發覺好似懷疑俾人偷電，咁啊去追個賊，咁啊爬過棚架。咁啊跌鳩死咗，咁啊70幾歲人，70歲人係嘛，即係走去捉賊做個爬棚架，佢當撚咗佢自己係邊撚個咧？咁我真係好撚奇怪，點解即係啲身外物嘅嘢咁撚緊張係咪？睇人俾人偷電報撚咗警咪屌都搞掂食碗麵咯係嘛？點解要爬出去做警察故事？即係咁撚即係危險咧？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咁第二單就係阻撚記啦，係嘛？阻撚記唔係阻撚記。坐撚記嘅老闆啦，嗰個女士啦，係嘛？咁同埋即係之前亦都係火鍋撚嘅老闆啦，咁又亦都喺屋企燒炭咧，就係死亡嘅。嗱2單嘅新聞咧，你有冇一啲嘅牽連之處咧？咁樣咁當然有一啲嘅牽連之處啦。咁啊大環境嘅閪冧啦，係嘛？咁啊都係2個都係經過一個武漢肺炎嘅疫情啦，即係由香港嘅市道啊，大環境嘅改變啊，香港人嘅消費意欲啊。香港人去平時消費習慣咗，而家開始北上啊，減少喺香港使錢啊，
咁呢一個當然係影響到佢啦。咁但係呢個兩個唔係直接 directly hit 佢嘅，因為全世界屌你咩營商嘅係嘛？我話鳩知你容記啊，屌你老味閪，我哋街口嘅潮順記啊，屌阿星冚家產係嘛？個撚個都係受呢一個嘅問題嘅，呢一個嘅影響咯。咁點解屌你咩其他啲唔撚睇？屌你咩搞撚到破產係嘛？跟住屌你老味走去睇佢嗰個俾人清盤嘅物業，睇下佢啲電有冇屌俾人邊個撚個柒頭偷鳩佢係嘛？咁點解另外一個43歲嘅女士係嘛？就算嫁唔撚出就好，屌你老味閪冚家產爭人哋好撚多錢又好，都唔撚柒使死啊係嘛？點會走上一條嘅絕路咧？其實除咗呢一個嘅武漢肺炎嘅疫情之外啊，其實最撚大鑊就係香港好多習以為常，我哋 winning formula 咧 is not winning anymore 係嘛？而嗰啲嘅 formulation 咧係令到屌你老味大家都會有機會咧，如果你繼續用呢種模式去玩咧，就冚得撚果汁橡皮糖噶啦。嗱，唔單止佢哋 directly impact， 其他嘅譬如我哋喺英文 note 裏邊都成日都講佢哋嘅爭人哋債嘅情況啊，哇！佢哋個屌你咩揾咗個勁抽嘅叻仔係嘛，將公司啲錢蝕鳩晒嗰個新世界啊嚇，姓鄭嗰班人啊，屌你咩而家就買一個嘅嗰個嘅物業啦，係咪？咁啊，你都可以睇得到啊。其實香港啊一直以嚟啊，我哋以嗰個屌你買磚頭，搞地產，屌你老味係嘛？好似我哋去澳門啊，屌你老味買手信咁啊！香港就買磚頭，搞地產，做業主，但係地產霸權，似乎有啲已經係彎彎地嘅。因為點解呢個海絲餅店同埋一個嘅火鍋撚又好坐撚記又好，佢哋都出現一個嘅問題，都係因為地產咧令到兩個嘅老細咧就係屌你老味係搞唔撚掂，走上絕路嘅。咁講真咧，大家都知撚到啦，屌你老味，我開餅店賣麵包賺咗幾撚多錢啦！即係正如我琴日同阿 KC Sir 同阿偉哥走去機場阿溫精衛介紹一笪嘅地方裏邊啊即係呢一個嘅食一個嘅白雞湯麵，咁係咩撚嘢嚟嘅咧？哇！嗰碗雞湯嗰種嘅濃郁嘅味道，屌你老味係冚家產，飲撚咗落去齒頰留香。可以飲撚咗白蘭氏雞精咁樣屌精神百倍。啲麵咧嗰啲軟硬度又適中，哇！加埋啲日本種出嚟嗰啲嘅屌你咩青嘅呢一個嘅葱，加埋嗰塊嘅屌你老味嘅竹筍，然後整隻屌你咁嘅溫泉蛋，哇！佢嚿雞節不撚得了，唔知慢煮啊定係點撚樣，係嘛？我哋平時食雞胸鞋撚過屌你老味我條撚嘅，係嘛？佢嗰個雞胸咧，哇！又滑又嫩又韌彈牙，哇！好食到不得了。但係佢個鋪頭，屌你老味得8個位，係嘛？咁你一日屌你老味做2-3轉生意，冚家產你真係你1200 yen 一碗麵，賺緊咗幾撚多錢啊？係嘛？即係你做飲食啊，或者做餅店，你賣撚咗幾撚個蛋撻，你賣撚咗幾多雞尾包，賣撚咗幾多菠蘿包，係嘛？買幾多磅方包，你都屌你咪賺幾撚多錢咧？關鍵就係佢哋收好撚多呢啲嘅現金啊！攞咗現金之後，啲現金我嚟做乜撚嘢咧？攞撚咗現金。supply 就拖你2-3個月數，咁然後我攞咁撚多現金，醒目嘅唔好搞啲咁撚危險進取嘅，就做一啲嘅屌你乜嘅定期，係嘛？屌你咩？譬如我一個月做600萬生意，咁我拖人哋屌你乜2個月數，咁我咪抌喺銀行裏邊做2個月定期，賺撚咗啲錢，然後跟住我就屌你老味係自找數俾啲 supply 咁撚樣，我都屌你咩冚家產，我咪賺過呢一個嘅息口咯。其實百佳惠康都係做呢種模式嘅啫嘛。每日收好撚多嘅 cash， 係嘛？收撚咗好撚多嘅 cash 我就屌你俾走去做定期啊 whatever 嘅嘢。嗱，咁咧其實係一個幾不敗之地嘅。多謝你 Wing Chuk 嘅打賞，多謝 MoB 嘅打賞，不敗之地嘅，但係都有敗處喎。敗處就係而家佢呢一個嘅關鍵嘅屌你老味嘅大氣候啦。喂，香港經濟低迷，啲人使撚少咗錢，又或者唔撚喺香港使錢，咁你賺嘅錢少撚咗。咁你咪屌你老味喺冚家產啲 cash flow 少咗，你咪頭都行撚埋啊！啱唔啱啊？但係個關鍵係乜撚嘢咧？就係如果賺少咗錢，你最多都係屌你咩冚家產係嘛？即係少撚咗 cash flow 啫，唔會冚家產閪冧噶嘛。嗱，兩個都犯撚咗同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就屌你咩攞賺翻嚟嘅錢買物業，搞地產，買物業，搞地產，係嘛？一陣間啊！打工又要睇老細面色，係嘛？但係個人中意，所以咁多 Gen Z 寧願做 slasher 炒散。OK，
係嘛？嗱，咁佢哋就係個問題就係，當佢哋不停去賺緊咗錢，嗱，我哋先講呢一個嘅海思老闆啦，佢開分店係嘛，買鋪係嘛，靠個 cash flow 爭嚟，咁你當然你有啲鋪舊鋪升撚咗值，咁跟住屌你老味閪，你又可以按俾銀行，再攞翻呢啲錢出嚟，又買鋪，咁又靠嗰啲嘅屌你咩嘅每間鋪頭賺翻嚟嘅 cash 去供樓啊，或者 whatever 嘅嘢。但係你依條嘅產業鏈啊，只要有是但一瓣閪啦冧咗，好啦，房地產跌價，OK，跟住息口升高，屌你老味閪，平時做生意少撚咗，咁你屌你冚家產 perfect storming 啊，冚撚橡皮糖，係咪即時爆煲？係嘛？因為你第一你收嘅 cash 唔撚夠，第二你借翻嚟嘅錢要還翻俾銀行個息口扯撚高咗，即係平時琴日還1蚊，今日還2.4，咁你屌你老味，你仲企唔撚咗企喺度死撚緊啦！咁所以咁嘅情況搞唔撚掂，咪全線冧廠，咁啊屌你老味破產咯！咁另外一個就屌你咩就專收聰明仔嘅香港呢一個地方，點解收聰明仔咧？多謝你啊 CLSS 嘅就 join 我哋做 member 啊嚇！咁啊點解做聰明仔啜死啊？佢揾一啲嘅工廈改撚咗去做一啲嘅劏房。咁然後就賺撚咗錢，啲 market 裏邊咩咧？號稱8億女王啊！屌你俾冚家產，勝利沖昏頭腦，自己啊讀土木工程，問老豆借錢，然後搞呢啲嘅房地產，然後跟撚住賺撚咗第一桶金，跟住就開始就做發展商，搞樓盤集資，如此類推。咁你卜一聲，屌你老味閪咁嘅呢一個嘅經濟，咪〜收得皮啦，係嘛？你睇下而家，屌你老味香港嗰啲嘅死盤，係嘛？屌你老味過萬個都唔知買唔買一齊，又話而家個市屌你好撚咗定係點撚樣？咁但係都係屌你尾冚家產，我覺得做喺度嘅啫。新盤嗰啲放20個盤出嚟，咁跟住你賣鳩晒，咁你哇全線賣晒，做個市都係好撚好。跟住有舒老闆、舒永清嗰啲走出嚟唱好啊，嗰啲咁嘅撚屌黨媒啊走出嚟話個市好撚好。實整係咪真係好撚好咧？香港又話 GDP 5點幾個 percent 增長，平平白白嗰個勢頭好似勁抽個超哥噴嘢咁樣，係咪真係咁樣樣啊？咁你睇下個世界，你咪知道玩撚完咯，係嘛？呢啲老闆又收皮 ，Maria 即係超群西餅，最後間都玩撚完埋，係嘛？咁所有嘅嘢仲係要見阿鄧成波個仔，屌你個尾閪又係冧檔。新世界啊咁撚勁啊！阿同叔嘅後人啊，屌你老味都要冚家產賣盤嗰檔嘢，係嘛？大家你可以睇得到，其實基本上大家都犯呢個問題，就係地產玩撚完咗。咁你香港係咪真係屌你老味喺而家嗰個樓市係真係咁撚蓬勃咧？咁大家好值得大家去諗㗎，係嘛？我自己就覺得屌你老味你吹撚到咁，但係以上幾單嘅事件，全撚部都係玩地產收皮嘅，係嘛？咁啊，海思老闆嘅直接嘅死就未必一定係即係佢跌咗落嚟，就係嘛，即係唔係話有啲乜撚嘢嘅地產累撚死佢。咁但係地產的而且確累撚到佢屌你咩撲街，冇撚晒啲鋪頭，全線執笠，係嘛？就係呢一個嘅情況。鄧成波個仔係嘛，鋪王啊，輸撚到乜撚都輸撚清光晒咁撚滯，係咪？咁而家呢一個嘅左撚記係嘛，個老闆女又係咁樣嘅呢一個嘅情況，係嘛？你知我知，單人都知啲 GDP 有幾多？人分到成響，大家心知肚明，係嘛？咁嗰度，所以機管局收11係啊，嘥未必係好事。之前莎卓越都係地產自由人租金夾死，冇錯啦。咁大家其實你睇撚到，多謝阿 Simon 嘅一個嘅打賞啊，15個月嘅做會員。大家你可以睇到啊，其實已經香港出現咗一個好撚大嘅結構性嘅問題。你地產已經唔係以前點石成金買磚頭會發達嘅一個嘅情況，香港即係轉型係近在眉睫，唔撚轉型，仲用呢種舊嘅 formula 就係一撚定死。咁你又轉乜撚嘢咧？屌到，雖然我講10樣嘢中20樣，係嘛？但係我暫時未有呢一個嘅預知能力，知撚到要轉啲乜鳩嘢啦。但係我就只可以話俾你聽，你仲用呢一個模式去玩咧，就含得撚橡皮糖啦，肯撚定就橡皮糖啦。佢哋用高槓桿嚟炒樓係嘛？又話有聰明仔傾下偈播放咪聽日咯 ，Jenny 話咗俾你聽，聽日啊嘛，聽晚第3台嘅10點，聽晚第3台嘅10點有聰明仔有得睇㗎啦嚇 ，OK。咁所以你睇得到咧，依兩單個老闆搞緊到即係最後要咁嘅悲劇嘅收場咧，其實如果唔撚係嘛，即係玩得咁撚盡，搏得咁撚勁係嘛？
好地地嘅，屌你咩搞檔大排檔係嘛？整個火鍋輸鳩極都屌你老味閪，有限錢啫係嘛？屌你咩唔撚使屌冚家產要搞緊到燒炭啦！咁啊，據阿方志莫同我講咧，因為佢集資，咁啊集撚咗好撚多嘅投資者嘅資金。咁呢扎嘅投資者咧，都係喺業界裏邊一啲唔係盲毛黑柒啊，唔係我哋搭個雞棚出嚟，屌你買大鳩高啊，或者係屌你老味係移民馬拉啊，定係點撚樣買骨灰龕啊，屌你老味你吹佢唔撚柒脹啊，係嘛？咁啊，屌你啊身無分文啊，你諗住博大霧啊賺錢啊，如此類推，係嘛？你如果揾嗰啲嘅資金同佢搞嘅地盤，全撚部則師啊、會計佬啊、金融佬啊，係嘛？有錢大孖沙啊，喂佢後邊真係有龐大嘅屌你老味嘅勢力啊，龐大嘅呢一個嘅唔同嘅屌你乜嘅專才幫手佢屌你乜追翻佢嘅呢一個嘅屌你乜投資落去嘅錢嚇，即係話你點解女人要去輸錢啊 whatever 都好，贏錢分錢嗰陣時就屌你乜搭膊頭，屌你乜飲香檳飲啦衰鬼！係嘛？輸錢你就屌你咩頭痕嘅啦嘛！輸錢你要攞翻錢嘅時候，你俾唔撚到佢，冚家產老豆老母都冇面俾啊！屌你冚家產要你6個大風上，我諗佢一個嘅左撚記嘅女士咧，當然其實佢就係屌你俾冚家產面對緊呢種嘅壓力，咁啊亦都可能就即係財困啊各方面嘅嘢。Otherwise 咧，如果即係破產咪破產咯，使乜你屌你俾43歲仲有翻身嘅呢一個嘅機會？要屌你咩冚家產燒炭咧？咁究竟佢死因有冇可疑咧？咁啊當然交俾警方去睇啦。咁但係我相信咧，就因為累咗人哋蝕錢咧，搞緊咗人哋咧，就屌你老母跌錢咧，呢一鑊嘢輸打贏要又好係嘛細空夾狼啊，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啊，空鳩你啊，要你還水啊，各方面嘅壓力啊唔多唔少咧，係咪令到呢個走上絕路咧？就呢一個就好撚有機會，大家值得去參思一下啦，係嘛？馬拉去下旅行咪算咯，除搞移民投資係嘛？嗰邊啲製造又唔見得好咪咯，你咪聰明咯。世界上面嘅嘢只會有屌你老味喺穆斯林第三世界嘅人移民去西方國家，你幾時有見過西方國家嘅人去移民去穆斯林啊？唔好撚柒玩啦，啱唔啱啊？咁所以九龍城醫案都要執，冇辦法嚇。咁跟住好似阿超哥咁轉性咯，有運行 OK。咁跟住家陣香港什麼都不是，留言等睇李根興俾啲財主夾上天台，哇！屌你超哥你咁撚毒嘅你個撚樣，係嘛？土瓜灣間創緊記到而家都仲係好爆，每次經過都見排晒隊。係啊 ，Mary，其實佢啲員工咧就係講話誓要堅持老闆嘅位置，做好啲生意，係嘛？咁你可以想象得到啦，其實做人咧即係有一個嘅考驗嘅，考驗係乜撚嘢咧？就係俾個第一桶金你未必屌你老味係對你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如果你唔撚貪心，你知足係嘛？用正確嘅方法，唔好搏撚到咁撚盡，嗰條槓桿唔好拉撚到屌你咩彈撚到咁撚行。你跌翻落嚟嘅時候唔會咁撚柒痛。你拉撚到咁撚盡，然後跟撚住屌你老味係冚家產，繼續去搏，再幾倍咁搏啲錢翻嚟，唔撚識收係嘛？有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可能我自己唔係一個貪錢人啦。喂，盤生意做到賺到錢，咪繼續去做咯，再去搏嚟搏去搏一啲自己唔撚柒識嘅嘢，係嘛？有冇諗過一個大浪冚埋嚟嗰時輸唔輸得起咧？好多人做生意或者做一樣嘢就係佢永遠只要諗，哇！我屌你老味，我搏撚到呢一鑊嘢之後，冚家產嗰架瑪莎拉蒂，屌你老味閪！嗰隻私人飛機，屌你老味喺法國南部，屌你嗰個柒濤係嘛？屌你老味買個酒莊，跟撚住，屌你乜拉索維亞，屌你老母冚家產整啲美女係嘛？俄羅斯啊班健過嚟係嘛？日本啊南韓啊，屌你又各一，屌一齊摘菇池浸撚住咁飲香檳，屌你老母今次仲唔發撚大打咁？喂，佢哋淨係諗呢啲嘅啫喎，佢哋冇諗過，屌你咪輸撚到嚟嗰陣時，阿爸唔撚掂㗎。哥倫比亞嗰班毒梟唔撚係屌你善男信女噶，阿爸今次唔掂啊！屌你俾佢丁蟹咁樣樣，冇撚諗過，屌你俾冚家鏟卒之5隻蟹要屌 IFC 跳落街。所以咧，做任何嘅嘢都好，要諗你自己輸唔輸得起，輸嗰個位係邊撚度？如果輸撚咗，有冇時間去翻本？或者係屌你俾輸撚咗嘅時候，我可唔可以清晒所有嘅 responsibility？唔撚使上身係嘛？冚家產動搖嗰半根基，好多人都唔係咁噶，搏撚到剩低嗰毫子都搏鳩埋佢，
就係搏嗰嘢反彈，然後係屌你咪賺錢咯。咁所以我喺度老就奉勸世人係嘛，即係貪字就得過貧係嘛，知足就係常樂嚇。呢一個咧，屌你老味有賭就未為輸，而且最撚緊要嘅就係最緊要唔好諗贏錢。凡事做任何一樣嘢嘅時候，唔好諗贏錢，先要諗輸鳩咗嘅時候，你承唔承得到嗰個打擊同埋嗰個壓力？呢一個係我奶撚咗咁耐嘢嘅忠告啊俾大家係嘛俾大家就係奶撚咗嘢嘅忠告就係、做任何嘅嘢，搞任何嘅 project， 做任何嘅投資，輸撚咗嗰堆錢會唔會入肉？正如方展博玩 MM2X， 咪 sorry 呢一個嘅 UAIX 係嘛？輸撚咗嘅錢係咪可能令到佢屌你冚家產要走出嚟重操江湖又或者被逼要去屌你日本去做牛郎，定係點撚樣係嘛？即係佢輸撚咗個錢，佢頂唔頂得蒲係嘛？即係然後佢至攞嗰個可以輸咗冇鳩晒跌撚到30%，我都唔撚肉痛嘅拎去投資。做生意嘅會唔會屌你咩冚家產即係要你又要賣樓，又要屌你賣老婆，依日賣車，輸撚到咁撚盡嘅，大家一定要諗嗰個壯士斷臂位同埋嗰個冚家產含撚位喺邊撚得到，係嘛？鱷魚會唔會買 Horizon 乜撚嘢？咩日本東京地圖啲人話勁真實，我唔知咩嚟喎，我要同阿超哥研究下先，因為呢個星期出咗去之後咧，接收資訊嘅能力係低咗。咁同埋咧，今次旅行啦，咁講真啦，你問我驚唔撚驚？其實我都熬噶，熬係乜撚嘢咧？會唔會呢啲團友食咗嘢之後會唔會肚痛啊？揸車嘅時候司機安唔安全啊？去撚咗嗰啲地方裏面行山嗰陣時，會唔會有扭親腳啊？會唔會有邊個頭暈身㷫啊？唔舒服啊？喂，呢啲全部都係 responsibility 嚟㗎，係嘛？即係你又賺唔到錢個團，但係同時之間又 take care 咁多個網友，同埋佢哋咁樣去 trust 你，咁我哋即係呢幾條友係開咗無數次會，所有嘅 scenario 反覆去互督，然後睇下有啲乜撚嘢位點撚樣去應對，係嘛？團友同團友之間，如果佢哋唔撚夾啊，或者突然之間屌你喺巴士上面大打出手，咁我哋點撚樣去應變？係咪要出屌你老母神拳啊？定係屌你老冇打咁樣撳定佢，定係點樣樣？咁但係好彩啦，喂，今次個咗團友都好撚呢一個嘅開心啦，係嘛？咁同埋好撚融洽啦，咁同埋好開心嘅一樣嘢就係見到大家可以由唔識嘅人靠睇撚咗我哋個節目，然後跟住可以建立咗一個嘅關係，咁啊互相影響、互相照顧，即係好似一個嘅 community， 好似一個嘅團體嘅互相嘅支持，咁我覺得一個係好神奇嘅一件嘅事嚟嘅。今次係一個我覺得係好神奇嘅事，就係因為喺咁短嘅時間裏邊，幾條友可以 plan 咗個行程出嚟，樣嘢妥當晒。咁啊當然啊，汪精衛功不可沒啦。咁啊偉哥個設計個 trip 嘅 design 係咪？佢對日本嘅熟悉，咁亦都係非常之專業啦，係嘛？咁我就只不過出席同佢哋一齊行嘅啫。咁即係呢個功勞真係歸於佢哋嘅幾位嘅呢一個嘅老友。OK，咁啊。鱷魚你好，又俾你講中，阿集見到阿侵好冧呀，一陣間我接講下啊嘛。咁粗口滿天飛，你咪真係傻啊！你係咪今日第一日入嚟啊？呢一個嘅 Vicky Lee 係嘛？屌你真係戇鳩鳩噶！呢個節目梗係講粗口啦，唔講粗口，屌你老味，你入嚟做乜鳩咧？係嘛？小華下次有機會 join 鱷魚個旅行團，希望大家都可以 join 得到啦，係嘛 ？OK， 好啦，咁啊呢兩單嘅死亡事件咧，對我嚟講咧，我唔係淨係睇到爭人錢嘅問題，又係睇到香港個社會引以為傲、賴以成功，好多香港人都係用呢種嘅 formula 買磚頭、搞地產，係嘛？屌你老味賣項目，係嘛？然後賺大錢嘅呢一個嘅模式咧，似乎咧就含得撚橡皮糖啦。咁而香港特區政府係嘛？即係屌你老味一直吹許嗰啲乜撚嘢經濟動力成長啊！你同我解釋點解會屌你老味有咁撚多人去買嘢？超群餅店點解都會收鳩工？係嘛？你嗰5%，屌你老味嘅 GDP 係邊撚度嚟嘅？我都好想阿陳茂波解釋下，係嘛？咁啊，好似而呢一個嘅無線電視翡翠台嘅愛回家咧，都好似收皮喎，係嘛？做咗10年嘅呢一個嘅節目愛回家咧，跟住咧就係屌你老味閪即係唯有回家做愛啦，好似就要收工啦。咁呢一個嘅節目嘅收工，咁如果做咗咁撚耐，一定有某程度上邊嘅success 嘅原因喺度啦，咁亦都有廣告商嘅支持啊、贊助啊，呢個時段賣到爆滿，
咁佢至有個能力去屌你老味閪冚家產繼續啦。咁而家呢個10年裏邊，只要玩完啦，係個新鮮感嘅問題啊，無線想突破啊，定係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啊？即係嗰個時段冇人睇，冇人買廣告，卒之支持唔撚住要變陣定係點咧？咁我諗係個廣告商個支持唔撚齊夠咧，就係會呢一個嘅最主要嘅一個嘅原因啦。咁而且愛回家係嘛，即係都咁多人啊，照去做啊，會唔會個 budget 嘅成本係有好大影響啊？定係點咧？咁所以即係我自己覺得冇人再睇電視，好撚多人走咗香港嘅 TVB 係嘛？呢嘢越嚟越差勁，廣告商亦都冇錢 afford TVB 嘅 rate card，呢一個都係一個嘅indication 出嚟嘅。咁所以大家各位老友記係嘛，即係好多細微嘅嘢，其實加埋你組合個組合拳嚟睇咧，就反映出個大環境個冚家產嗰個賓州。咁同埋咧，即係亦都見到咧 TVB 咧都係屌你老味閪開始搞唔撚掂噶啦咁嘅情況。咁鄧炳強啊係嘛，屌你老味李家超啊，屌你老味呢一個嘅係嘛陳國基啊係嘛湯房波啊，講得到香港屌你老味欣欣向榮嘅，大家屌你老味一日長大，一日進步。咁真係我唔撚知係佢哋生長喺平行時空啊，定係我哋思覺失調啊，定係點撚柒樣啊？OK， 咁Neolitis 話太長太悶，執柒咗佢。現在 TVB 嘅 target audience 喺翻呢一個嘅大灣區，唔撚排除㗎，即係佢哋即係可能拍埋啲嘢，真係俾大灣區嘅人睇㗎，唔係我哋睇㗎啦，係嘛？而家連 V 台都要學人搞 EYT， 唉，真係瀨嘢，根本就係而家啲節目係好撚難睇㗎啦。香港嘅人咧，其實基本上咧好多有互聯網之後咧，睇撚咗海外人哋嘅做嘅節目啊，習慣咗啲嘅高質素嘅嘢有 demand 啊，高質素嘅 high quality 嘅 audience 已經係唔睇 TVB， 而 TVB 只可以集中去做屯門嗱乜嘢龍庭啊，屌你老味閪屌你老味，仲有嗰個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你係時候叫屌你乜鬼僕出嚟，屌你乜表演唱歌啦，屌你老味係嘛？即係你揾啲咁嘅人去做節目，你真係死唔撚死啊係嘛？揾啲新移民係嘛？或啲揾嗰啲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唱兩隻歌。將個媒體報導多2次，係咪以為自己好撚柒紅，老公都抌撚咗佢，即刻離婚嗰啲，咪叫嗰啲做咯？屌你我真係玩撚完啊！真係係嘛？好鱷魚，今次東瀛遊最欣賞邊笪地方？我最欣賞嘅當然同啲網友喺埋一齊開心嘅呢一個嘅時間啦。有少少嘅地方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喺個旅行團裏邊咧，我哋都有一個地方我做得唔好嘅，就係嗰個。大家好少有機會有啲嘅 group activities 因為咧日本人好靜，咁我哋喺酒樓嗰啲唔係酒樓，即係宴會廳、酒店溫泉酒店宴會廳度，我哋 get 唔 gather 到去做一啲嘅互動環節啊，講幾句咧嘈咧，佢就覺得要薯我哋咁樣要我哋清靜啊，唔好咁撚大聲。咁所以我哋下一次一定要考慮有啲嘅 conference room 可以做啲 group activities 唱下 K 做下分享一齊可以飲下酒咦下搖下起咁樣。咁但係呢個可能佢哋冇習慣招呼我哋做呢種嘅 activities，我哋亦都唔知道佢哋嘅特性係要咁靜得咁緊要。咁有個嘅 misunderstanding，咁呢個係我覺得做得唔係太好嘅呢一個地方。咁希望可以下一次我哋會再改進。咁因為下一次嘅情況咧，我哋就會起碼會再長啲會4日3夜。咁如果揀啲咁靚嘅酒店咧，即係有翻啲自由時間咧，俾啲網友咧喺個酒店裏邊 hea 下睇下大自然啊。譬如阿 KC Sir 嗰日起唔到身同你去行山，佢老味係嘛，佢就走去喺個對撚住個太平洋，屌你老母打坐打撚咗屌你2個鐘冚家產，然後跟撚住下晝就對撚住個海度飲啤酒。喂，佢話好撚正。佢話對撚住咁靚嘅風景，喺溫泉酒店裏邊夜晚就浸浴，然後跟住喺個山裏邊咧望撚住個海打坐㗎，真係正撚到不得了。咁但係我哋真係夠足夠嘅時間，唔俾啲網友去 enjoy 舊嘅酒店咯。咁呢啲地方我就會呢一個嘅檢討㗎OK， 全世界都在變係嘛？只有香港停留喺30年前。你講得係非常啱阿 Shaq， 因為咧香港真係要變㗎啦。其實我哋真係諗緊喺成件事裏邊咧，旅遊閪撚咗噶啦，你冇得話俾我聽，而家旅遊業係好玩。
揾個低能嘅人去做旅遊業界嘅代表，咁你都知撚到香港旅遊業有幾賓州㗎啦。咁另外，而家嗰啲打卡旅遊嚟香港擾亂民生，帶動唔到個經濟。香港人亦都係屌得出鳩晒去出邊旅行嘅，唔喺香港留港消費。零售亦都係冚得撚，係嘛？即係所以你見撚到香港以前個 winning formula 已經係冇撚咗。咁喺呢幾單嘅事件裏邊咧，我就係見撚到呢一個嘅端倪出嚟，係嘛？咁同埋香港，你而家就話要發展乜撚嘢創科啊、高創嗰啲嘢，屌你老母，你行撚開啦！香港啊，只有仲要有人啊，揾啲法科師傅，屌你老母種生機、燒符水、飲撚完之後，屌你老母太上老君保佑神功護體，仲有呢種咁啊，屌你老母嘅諗嘢嘅方法啊，屌你老母創科中心創你老母個閪啦，屌你創科中心有冇搞撚錯啊？我做條撚出嚟，啲人都唔撚，屌你老味喺冚家產有 scientific 嘅 mindset。亦都要冇邏輯嘅思維，冚家產係嘛？對 UFO 啊宇宙嘅呢一樣嘢，只係下一個嘅都市傳說嘅呢種嘅態度去面對，係嘛？咁你諗都諗到，香港啲人淨係識得計數啊，淨係識得炒地產，冚家產係咪有幾撚多讀過 science 係嘛？有幾撚多去搞嘅呢一個嘅科學工廠又冇係嘛？屌你老味，你搞啲乜撚嘢創科中心咧？我真係好撚想請問。唉，咁所以即係你可以見得到咧，即係我都每一次去外地，我亦都見到譬如我琴晚同阿偉哥去一個小店裏邊食串燒，兩個店家，一個22歲嘅店員，好殷勤，好撚靚仔，笑起上嚟，你有翻嗰種傳統日本人嗰種斜陽女起拍跟妝。斜陽落下，我心中不必驚慌。咁嗰隻奮鬥同埋拼命嘅精神，咁啊佢又好俾心機用英文同我哋傾偈，咁啊又話好中意香港啊，好想有機會再次去香港啊，去過香港一次啊，細個嗰陣時，咁啊而家咧就係同一個朋友就整咗一間小店啊，搏命啊！你見到好多日本嘅年輕人，因為個生活嘅成本，做生意嘅成本唔係話真係咁高企，租金便宜。去搏命搞 SME 就有呢一個嘅出路。你喺香港裏邊，我俾你老味，屌你老味有一個23歲嘅超哥呢一個嘅33歲嘅屌你老味閪嘅 KC Sir 係嘛？再立一個屌你老味32歲嘅老我，楞一個勤奮向上嘅一個嘅屌你老味嘅20零歲嘅呢一個嘅偉哥，4條友諗住喺香港開檔嘢，到最後會係點？屌你老味閪！計撚掂數啊，跟撚住屌你咪冚家產攞撚咗啲米芝蓮一線，跟撚住屌你老味閪，俾人哋知撚到，用個 IG 屌你老味閪宣傳你嘅呢一個嘅嗰手嘅屌你老味嘅大拿竹升麵好食，排撚晒長龍，你業主經過即時屌你老母加租，冚家產。當你揾撚咗5年錢之後，唉，卒之可以頂撚晒啲裝修啊，屌你咪棘哩卡啦，還清晒以前啲錢啊，業主一加個租。冚家產你計條數，冚家產出邊排多冚家產2倍龍啊！你都做唔撚到，招唔撚到個成本，你做嚟做乜撚嘢啫？係咪先？咁你點樣去做啊？係嘛？你頭先我所講嗰個白雞湯麵，一日啊，我哋如果喺香港裏邊啊揾笪地方做啊，每日要起碼賣200碗，屌你老味至冚家產要搞到一日嘅呢一個成本。咁你做到200碗之後，屌你老味喺冚家產之後有錢賺。咁你做撚完之後，跟住業主再加租，你就屌你乜冚家產要賣300碗，你至頂緊咗個成本。你做嚟把撚啊，係嘛？咁你基本上香港就係一個死症，唔撚將個營商嘅成本所有 K 卡嘢減輕，你根本就冇撚嘢可以做撚到出嚟。咁更加何況啊？而家政府係嘛一幫手打劫。香港人係嘛，樣樣嘢都要執正，真執唔撚正就屌你老母出告票啊，係嘛罰錢啊，咁呢個成本又係多係嘛，咁所以都係好撚難搞啊！唉，真係嘥撚晒，即係啲香港即係啲機會，呢個冇撚辦法㗎啦。當我哋80、90年揾咗好撚多錢嘅時候，冇一啲嘅商家有一個嘅前瞻性係嘛，即係走去做一啲嘅其他嗰啲嘅產業啊。其他一啲嘅收入啊來源啊，政府又冇呢個前瞻性，屌你老味閪！我係英國人，你又要收翻，我同你諗唔撚多把撚啊，咪繼續用翻呢一個嘅 formulation 去賺錢咯。你班咁嘅冚家產香港人當家作主，賺撚咗錢之後，屌你老味閪！
你哋又冚家產肚滿腸肥，呢度賺錢係咁樣做人嘅嘢就係有得坐就屌你冇，千祈唔好撚企，坐得低就屌你有得瞓就最好唔撚坐，係嘛？有屁咁啊最好有閪屌，得寸進尺，貪得無厭，永遠就唔會去拼搏，永遠唔會去 explore， 唔夠創新，唔撚冒險嚇，唔撚想將啲贏翻嚟嘅錢去再做一啲更加有意義嘅嘢，呢一個就係香港今時今日嘅呢一個嘅問題。咁而呢一個嘅坐撚記同埋一個海絲餅店嘅老闆鄧成波啊，咩嘢莎莎啊，如此類推，全鳩部都係因為呢種咁嘅玩嘢嘅方法，係嘛？即係搞唔撚再繼續去 sustain 佢哋嘅 business， 成個都屌你老母閒人啦，賣埋百佳惠康啊嗰啲咁嘅嘢。屌你老母 Pizza Hut 同 KFC 啊，都屌你賣俾大陸呢，你就知撚到，屌你啲鬼佬諗啲乜鳩嘢啦，係咪？咁好啦，咁啊琴日亦都見到一單，喂，大家幫忙，而家1300個人睇緊，冚家產係咪即係500個 like 都冇，幫忙 like 多啲 like 多啲，唔該 like 多啲嚇。你好啊，各位老友嚇，阿 Moon 你好，Moon 吹你好，咁啊跟撚住咧。左邊有啲 LL 你好啊，咁啊後尾就做 Anna 又打賞，多謝晒你哋嘅打賞啊 ，Johnny 你好啊，咁啊佢係 behind 咗38個一個嘅 minute 係嘛，咁啊跟住有個友仔咧就係話，現在太多比粗口更難聽嘅嘢，要免疫力強先至係親住之道，係啦，即係我都唔撚想再屌嗰啲撚樣話我講粗口或者嘥鳩氣，我真係叫佢只係叫佢過主閒人啊，唔好撚煩啊，日日你哋俾政府玩柒你哋。屌你老母！見撚到鄧炳強個閪樣嗰把閪聲，見撚住李家超嗰度屌你老味閪撚你把咁嘅閪聲，我嚟講普通話。依啲仲有以前林鄭月娥嗰個屌你老味白背音木黑木耳音唇，呢度揈下，又講埋啲屌你咩嘅 shit 嘢。你哋可以忍得到呢啲咁嘅屌你老味係冚家產大話謊言係嘛？屌你老味奴才口裏邊吐出嚟嘅臭氣，而講幾句粗口你哋就頂唔撚順。你哋係咪傻㗎？係嘛？屌你老味，你可以忍撚到習近平嗰啲屌你乜嘅廢話，你可以屌你乜忍撚到屌啲中聯辦啊、夏寶龍嗰啲嘅屌你老味嘅屌你乜嘅鳩芝麻碌嘅廢人喺度講廢話，你竟然講兩句屌你老母，你就話頂唔撚蒲，你哋真係屌你乜有問題，戇鳩嘅你班咁嘅撚樣，係嘛？即係仲話我好有個粗口滿天飛，黐撚線，做緊咗10鳩幾年啦，邊一日唔講粗口啊？你度戇鳩係咪？咁啊，牛頭角創紀之城8開咗個新商場，同樣有一田，同區太多倒模嘥氣。係啊，你其實基本上當你香港大埔又係咁嘅款，屌你老味係冚家產係嘛？呢一個嘅沙田又係咁嘅款，中半山又係咁嘅款，個個都賣同一樣嘢嘅時候，冇得晒特色，唔係咁樣嘅情況咯。香港最撚大鑊嘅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喺日本、台灣呢啲嘅地方。貴嘅嘢當然有啦，你可以唔去，但係民生嘅嘢一定要係要便宜同埋相宜。因為今次我過嚟日本咧，我見到有一樣嘢我都幾有啲 upsetting 嘅，就係喺日本裏邊咧越嚟多人咧就係揸單車，越嚟多人揸單車，咁佢哋嘅揸單車咧就選下咁樣喺行人路入片出去啊，跟住就掟彎走埋嚟啊，要好小心。咁點解會有咁樣咧？得出一個結論嘅啫，就係日本嘅生活都唔係話 easy 嘅。而且油價高企，好多人咧就可能揾嘅錢亦都唔係多，窮撚咗之後就屌你老味，就唯有就單車代步，咁所以過嚟日本咧亦都有小心呢一個嘅情況。OK，跟撚住阿虛春話慢慢嚟，有冇食龍角散？冇啦，好翻晒啦啊。OK，好啦，另外第二樣嘢想同大家講就係牛頭角嗰單意外，咁我就睇緊咗嗰個交通意外咧，喺晒紅燈，全部車停撚晒。然後嘅的士突然之間，屌你女，嘣一嘢轉入個靚彎，一嘢鏟上花槽，撞斷咗一個女士嘅腳，係嘛？亦都撞甩咗其中一個女士嘅隻腳板。咁然後個車咧就鏟緊咗上花槽，司機啊又受傷，乘客又受傷。end up 咧就係 final 咧個的士司機咧成70歲，係嘛？係70歲。咁啊70歲。嘅的士司機仲係開緊工，咁呢一個又係以前我一直都講啦嗱，譬如的士司機70歲呢一個嘅問題係咪要解決？同埋依家青馬橋啱啱又係有個嗰啲管理道路嘅工作人員，因為有架車死鳩咗火，咁去幫嗰架死鳩咗火嘅車
屌你老母要行開，咁然後跟住又俾一個粗心大意嘅司機飆撚行咁樣失控撞埋去，就撞鳩死埋。咁啊撞到個爆咗胎或者係機件故障嗰個車裏邊嘅乘客，亦都係受傷。嗱，呢啲都係我一直喺節目裏邊，我有 warn 過大家嘅問題嘅嘢嚟嘅，係嘛？我余興喺日本酒店係咪已經減咗 walk 數啊？唔係好明你喎，我自己嘅 walk 數我就唔會屌得咁大聲，因為側邊驚嘈到人啫。係嘛？我轉數啊，就應該冇乜點跌到嘅。咁啊，嗱，呢啲就係我一直都同大家講嘅香港嘅屌你老母嘅隱藏嘅社會問題，但係冇人鳩 care，冇人鳩理。青馬橋嘅意外喺過去幾個月裏邊死咗幾個人，而家又添一個亡民。青馬橋最撚大鑊嘅問題就係兩邊冇辦法俾你停低架車喺安全嘅範圍裏邊，屌你老味喺做你嘅維修啊、拖車啊，係嘛？等啲車嚟接載啲壞車嘅乘客啊，定係點樣樣？兩邊係擺唔撚到嘅，車停撚咗喺度，你睇唔撚到，唔 cut 線，冚家鏟就直炒埋佢就累死人嘅啦。嗱，呢個已經講咗 N 咁撚多次。OK， 多謝阿 Chuck 嘅大家想。啲人仲係覺得屌你咩冇撚問題，唔係問題係嘛？嗰個的士司機70歲，唔撚知佢屌冚家產個心臟起搏器停撚咗啊！屌你老味係，喂唔好意思啊，香港腳發作啊！屌你乜唔記得搽愛膚堅啦？屌你乜個痔瘡痛撚到飆血啦，或者係 M 嚟啊，定係點撚樣？喂，你冇撚可能高速咁樣掟埋佢嘅。而家目前就話架車個迫力子就屌你俾失控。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要等佢個驗車報告啦，而家即係唔可以太早就落呢一個嘅判斷啦。好啦，咁點解架迫力會失控咧？咁你架車嘅維修係咪的士業界啲人有冇家產對你哋啲車係嘛嗰個嘅維修嗰個嘅事件係嘛，即係好掉以輕心咧？定係你個的士司機屌你老味冚家產發撚緊夢咧，食撚咗藥咧？我其實覺得咧。點撚樣都好，香港你揸呢啲咁嘅屌你老味係交條人命喺你手上邊，你呢啲嘅人啊，係嘛？你而家你同我講，你話65歲都係年紀唔係好大，只要我哋做嗰啲體檢做得好 thorough 啲、仔細啲，就可以有機會搞得掂。喂，我覺得就應該強制係65歲噶啦，因為個問題係點解啊？因為我唔撚柒信你哋嗰啲屌你老味係體檢啊嘛，你揾嗰啲嘅醫生全撚部都鳩流流食地球。冚家產咩名啊？哦，林九啊，幾多歲啊？哦，54歲啊。哦，呢排有冇啲乜撚嘢唔舒服啊？血壓嗰啲 OK 嘛，冇問題啊嘛。有冇啲乜撚嘢？哦 OK 冇問題。好，睇下幾隻手指，一隻，你隻手指兩隻。得啦，你行啦。喂，咁嗰隻要驗身，粗疏求撚期係嘛？咁同埋即係咁以係嘛？你都冇撚認清楚，同埋有好多嘢。聽下把脈又冇係嘛？望下你同你講兩句又冇撚問題。喂，你有好多嘢要驗㗎，驗血啦，有冇三高啦？屌你老味係冚家產有冇糖尿啦？糖尿會唔會影響到你視力啦？係嘛？屌你老味係會爛腳啦？屌你冚家產啲心肝脾肺腎O 唔 OK 啦？係嘛？喂，你而家你將啲食物鏈低層冚家產走緊晒去揸的士，你的士司機。又揾唔撚柒到食，劈時唔撚柒揸，佢啲好司機諗撚咗其他啲路數去屌你俾去做，俾啲老弱殘兵去幫你班撚樣放艇，你就係個車主車行就屌你俾緊得嚟反撚對啦，最好佢開到90幾歲添，冇人開，後生仔唔撚開，叫啲阿伯揸住架車屌喺條街度做冚家產危險炸彈，好嘛？喂，另外一個問題啊，香港點解我唔覺得啲年紀大嘅的士司機要揸車？俾佢要繼續去咁樣去做咧？點解阿路啊？你好撚閪喎！你喺日本裏邊搭車，你見撚到咩嘅的士司機有好多都係近6條嘅咯噃。咁你又屌你老味係冚家支持日本嘅的士司機咧？你個撚樣係咪即係做漢奸咧？係嘛？屌你咩第二個汪精衛啊？定係點撚樣？你個撚樣點樣淨係支持日本人唔撚支持香港？屌你老味係！你哋有冇撚做過調查㗎？你有冇撚去過日本啊？你有冇撚睇人哋點撚樣去溫個的士行業啊？第一。啲的士司機翻工就真係揸好架車嘅啫，有冇撚幾撚多生意？佢啲的士司機都鬆容去做，佢做好個支旗。屌你老味冚家產，我孭住個旅行篋去前邊嘅，屌你俾個道頓掘，琴晚冚家產2分鐘路程，佢一度阿啲吉多佢仔 master 非常之好脾性，因為點解啊？佢唔撚使屌你老味擔心嗰個嘅壓力啊嘛，屌你老味有份底薪噶嘛。
冚家產嚇，即係佢嗰個收入上面嘅嘢唔撚使咁撚屌你咩？好似香港嘅的士司機咁，又要俾車租，又冇鳩福利，係嘛？屌你老味，自己當門生意個體戶，塞車做少啲，屌老母冚家產，車租做唔夠，跟住又俾屌你咩差佬整張屌你老味5嚿水，係嘛？佢冚家產就發癲，跟住屌你老味冚家產，朝頭早 speeding 收撚咗扣3分。跟住雙黃線嗰個大陸呢唔撚小心上車，俾差佬又捉鳩埋，又屌你咪又坐多張，佢又癲撚咗。喂，喺咁嘅情況之下，佢要擔心好撚多嘢，佢又要擔心長短棍，又要擔心屌你老味喺碌街又冇人客，同人哋去屌你老味喺攞 Apps 嚇，冚家產又唔夠人哋搶，開始年紀大，跟撚住屌你咪娶撚咗個大陸嘅女人落嚟，同個發妻離咗婚，屌你老味妻離子散，心情又唔撚到。跟撚住個發妻翻屋企，屌你老味開完個夜間，朝頭早見撚咗張牆有個屌你老味超高嘅物體瞓撚咗喺度，又要離婚，公屋又話屌你老味係俾個冚家產大陸呢老婆搶撚埋，自己又重數組，屌你老味喺架車瞓咁撚滯，你點樣可以 expect 香港嘅的士司機有咁嘅屌你老味嘅好嘅質素咧？係咪？咁跟撚住你啲車行見個市好又加租，依樣嗰樣係嘛？心肝脾肺腎又買唔撚柒到保險，屌你老味睇醫生，而家你政府又加價，屌你想啲的士司機點樣樣？我好人好姐都唔會揸的士啦，除非你真係車主嘅啫，揸自己賺係嘛？跟撚住又要墊底費，又依樣嗰樣，你根本個行頭都冇撚可能令到啲的士司機可以屌你老味，佢淨係 focus 一樣嘢，揸車安全，接載乘客以禮相待。帶佢去好嘅地方裏邊，亦只係收撚到嗰個嘅貴價嘅車資，係嘛？的士公司又賺撚到錢，佢又有好嘅福利，唔撚使諗多嘢，佢淨係去 focus 一樣嘢，就係揸好架車，而且每架車日本佢哋嘅 maintenance 啊驗得好啊，點解日本裏邊啊仍然有我哋香港屌你咩揸撚咗20年嗰種嘅屌你咩嘅舊嘅的士喺度咧？個問題就係人哋日日都洗到架車乾乾淨淨。架車裏邊一塵不染，做好嘅維修，架車 make sure function 得屌你老味非常好，亦都唔會租撚咗俾阿技安哥日日大西北屌你咪走7轉，操撚到佢冚家產死咁撚滯。咁你咪係點解我支持日本仍然有老齡司機係咪？人哋個做個體檢亦都做到一絲不苟，兜撚住個春袋叫佢咳2聲嚟聽下，啊冇乜小長氣 ，OK， 屌你俾佢繼續揸。人哋屌你老味啲司機，亦都係對自己嘅身體有一個嘅屌你老味嘅責任，係嘛？唔會大煙又大酒，又唔會屌你老母落撚咗工就不上去嫖妓，係嘛？屌你老味冚家產係嘛？唔會周身性病，一路行一路拗撚住個春袋，屌你冚家產，你個春袋就好似嗰神台吉發撚咗毛嘅金桔咁撚樣，一睇個春袋，哇！屌你爛撚到冇人有，叫雞叫得多。嗰啲的士佬你自己又唔撚檢點係嘛？冚家產跑夜馬你又倒埋一份，屌你老味係重數組係嘛？咪咁撚樣咯，即係你係知撚到你個明白到司機質素行頭嘅屌你戇鳩係嘛？政府又唔撚幫拖係嘛？所以香港裏邊我咪反對65歲以上嘅人屌你繼續揸的士咯，65歲以上啊都冇撚辦法退休啊！屌你老母，仲要揸下的士為生啊！就係屌你尾，真係慘啊！屌你尾，真係而家咧真折墮喎！我揸架14座，而家屌你老尾14座都揾唔撚到錢啊！淨係屌你老冚家產啊！屌社會最後被淘汰就揸的士，咁你含撚啦，係嘛？生活坎坷，屌你老尾係做撚到老都仲要屌你尾揸車，賺嘅錢又唔撚多，係嘛？市道又唔撚柒好。自己屌你老味喺冚家產捱撚到5勞7傷係嘛？你而家唔撚揸特間揾唔撚柒到食，又要與時並進，又要睇 Apps， 又要屌你學電子收費，又依樣嗰樣，又要安車 game，如此落去係嘛？咁你屌你老味係你學點撚樣覺得啲老嘢可以勝任到呢種咁嘅 highly competitive 係嘛？要 lots of 呢一個嘅 booby traps 係嘛？所有嘅揸的士行業裏邊。你唔撚醒目係嘛？一眼關七你就揾難搞。喂，九哥都有老嘅一日啊，九哥都未必有可以係屌你老味係冚家產應付到咁 high demand、咁 highly competitive 嘅屌你咩嘅營商環境啊！所以到最後，你老母臭大你，當我哋屌得緊要一滯，
政府可能有呢一個嘅壓力，係嘛？要啲的士司機屌你老味冚家產有體檢啊，如此類推啊，令到啲老嘢做唔撚柒到啊嚇，即係 strictly follow 啊，要啲醫生真係 spend 多啲時間去睇下呢啲嘅老人家係點啊，西撚咗一大堆，冇撚屌你老味的士司機去開工，車行又屌老母，太子強出嚟苦口苦面，到撚到最後屌你老味係又係舉手。歡迎的士司機引入外勞，屌你老味！你要坐車嘅時候，你咪同個的士司機講啦，啊唔該你啊，中環康樂大廈，啊對不起啊先生，康樂大廈在哪裡啊？我不知道，中環康樂大廈你都唔撚知，不好意思，我是外勞啊，剛剛來啊，屌你老味，我唔撚知道康樂大廈嚇。咁環球大廈你知道嗎？環球大廈我也不懂啊，未去過啊。咁你咪屌你老味拔甩咯，係咪？咁啊，再連呢啲跟得住又屌喎，咁啊點啊？屌你老味咪無人的士咯，屌你老味係嘛？咪大家都冇揾得撈咯。你好啊 Fred，你好。唉，所以香港係真係好撚大鑊㗎啦。Tony 話咩話？今次意外反映香港冇完善嘅退休制度。阿婆執紙皮，俾車撞到，8歲揸的士奔波勞碌兩餐。係啊，冇撚，即係呢個唔係單一事件嚟㗎，冇一個嘅全民退休保障，就係啲藍絲，你哋屌嗰個叫黃毓民教授，屌阿毛哥，兩位仁兄，一個仲喺赤柱踎緊，一個就係屌你老味閪，去撚咗呢一個嘅台灣，係嘛？你哋就冇人幫你去爭取，教主掟兩隻招，係嘛？掟下杯，係嘛？你哋嗰啲生果金多嗰啲，你哋唔撚多謝佢，淨係屌你老味啦！黃毓民最撚衰係你㗎啦，搞震最撚憎嗰個長毛㗎啦，最撚憎男人到鳩把長頭髮，咪咁撚樣咯，冇全民退休保障咯，係嘛？唉，所以點解幾撚陰鳩公啊？有冇朋友話俾我聽，我做咗幾多耐節目啊？我做咗1個鐘頭㗎喎，係嘛？多謝阿 Fat 嘅打賞，多謝阿 Fat 嘅打賞啊！多謝晒。OK， 好啦，咁啊，最後就要講埋呢一個習特會啦。咁啊，有幾樣嘢嘅，係咪？咁啊，第一就美國有個好高規格攞啲戰機運送國務卿盧比奧，咁啊，亦都帶埋特朗普就係過嚟。咁啊，盧比奧就係嚟呢一個嘅鬼屌國家。咁啊，之前咧就着咗阿馬杜羅嗰個裝束。咁啊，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嗱，我就當你要屌你咩制裁我嘅人，我當我自己一個犯人，我送上門啊！你係咪接收我啊？我而家佢係擺撚住名傳鳩嚟嘅。咁你到最後係點啊？屌你老味！咪啊，盧比奧企定喺度，你習近平嚟到，屌你老味笑容滿面去同佢握手咯。咁你共產黨咪賓州咯？人哋上到門俾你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係嘛？你又唔撚捉鳩人？又話要制裁人，又話屌你老母人哋黑社會，仲有啊一個柒碌啊，屌你老味嗰個柒碌叫做鄧炳強啊，鄧炳強，屌你咩 PK 等，係啊，講緊你啊，你個撚樣，聽撚住啊，屌你老味，你啊出 post 話美國係黑社會啊，話美國係黑社會老大啊，咁你老母閪，你睇下琴日有幾多個屌你老母冚家產嘅片段啊，你個阿爺啊，霎熟個鳩頭咁樣，屌你咩同佢握手啊，係嘛？跟撚住屌你乜特朗普喺度，屌你乜坐低啊！你啲咁嘅冚家產哥同佢巴結啊！嗰個叫黑社會老大啊，鄧炳強，你知唔撚知啊？屌你老味，係嘛？咁啊，鄧炳強，你知唔撚知？特朗普係唔撚飲酒噶？你個老頂啊！屌你俾杯唔知茅台點撚嘢飲撚到喺度閪面冇水洗面啊！嗱，如果大家有睇到嗰條嘅片啊，你睇撚到特朗普飲完之後個杯有一個侍應佢拎走嘅，嗰個侍應唔係中國人嚟嘅喎。係屌你老味係個黑人嚟喎，咁點解咧？因為大家咧都唔想嗰啲國家領導人咧俾對方咧去攞撚到，係佢哋飲用過嘅酒杯啦，用過嘅匙羹啦，用過嘅筷子啦、碗筷。點解啊？就係驚嗰啲 DNA 咧就俾人哋咧就採咗sample 啊。咁你咪知道特朗普有冇陳啊信？特朗普個脂肪肝高唔撚高，或者唔覺意你攞咗阿習近平跌撚咗落嚟條鳩毛，咁又驗到習近平屌你咩冚家產啲頭髮裏邊含啲砒霜好高啊，定係點樣樣？你就知道國家領導人嘅屌你咩嘅身體狀況，所以佢哋兩個都喺呢一方面，兩個國家都會保障得好撚緊要。咁啊，當然即係特朗普落飛機嘅時候，你見撚到嗰一幕嗰扎嘅屌你老味嘅細路喺度跳啊！而家有1500人喺個 chat room 裏邊，咁啊得600個 like 啊！大家幫忙嚇 ，OK 係嘛？咁我真係覺得屌你老味，你有冇啲冚家產新意啊？揾啲細路嚟勞役，
屌你老味，北京5月就唔撚係涼噶啦，都熱㗎，日頭都好撚厲害啊！如果5月都有時應該可能會有沙塵暴，啲空氣又唔撚好，要啲細路仔喺度，屌你老母佢喺度撚一路鳩跳，特朗普啊 what the fuck 係嘛？即係我諗特朗普睇撚咗喺度，呢啲咁嘅撚屌極權國家，你諗下下一次屌你老味，你呢一個嘅彭麗媛同埋阿習近平9月26號啊，如果冇記錯。話嚟訪問呢一個嘅美國啊，你會唔會見到啲冚家產啲細路仔喺度，全部喺度屌你會狂跳鳩跳咁樣樣？梗係唔撚會啦，尊重人權噶嘛，即係屌你老味，你會唔會俾你啲細路出嚟咁樣樣去歡迎嘅習近平咧？冇家長會制噶嘛，係咪先？冇人會做噶。9月24係嘛？唔好意思啊，9月24，9月24係嘛？咁你一睇，屌你老味，你諗下。邊個國家嘅細路仔幸福啊？係嘛？屌你老味，你啲細路仔俾人哋 draft 咗就洗鳩你腦，話咁樣去歡迎特朗普係一個無比嘅榮耀喎。但係一個突然之間，屌你俾個腦筋裏邊肯思考嘅小朋友就會想啦，點解會咁樣咧？幹嘛會這樣子呢？早幾天啊，老師不是教到我們，美國是我們的敵人。一個特朗普大總統是我們的仇人，好嗎？美國亡我的之心不死，好嗎？在中國的最大的敵人是美國，但是我最想去美國生活，好嗎？咁呢個這麼大的大魔頭是我的敵人，幹嘛要我在一個大白天裏邊曬太陽？這麼熱，要歡迎他啦？點解要國家要歡迎敵人呢？這怎麼搞的？係咪？喂，我諗啲細路仔啊！屌你老母，人都癲啊！依頭又叫我仇侵，嗰頭又叫我仇美，係嘛？跟撚住就屌你咪捉鳩晒啲細路仔喺機場裏邊去，屌你乜搖旗吶喊，係嘛？係咪真係黐鳩線啊？即係呢啲就真係好撚戇鳩啊！嗱，整體咧喺成件事裏邊咧，正如今日嘅標題所講咧，係嘛？連特朗普都帶埋去戰機喺上空戒備，能俾人借讓落面，咪係咯？係嘛？屌你老味，戰機飛撚到你上邊，係嘛？特朗普咧喺臨去之前咧，佢寫撚咗個錦囊就交撚咗俾曼斯 ，in case 咧佢有啲乜撚嘢嘅冬瓜豆腐頭暈身慶咧，就叫美國咧就點撚樣去 retaliation 去報復嘅。咁啊，哇！即係已經係預撚咗，屌你老味去收皮嘅，交代咗呢一個身後事。咁但係你見撚到特朗普行出嚟嗰種嘅氣勢，係嘛？佢哋嗰個嘅屌你乜君臨天下嗰個陣勢。跟住拖撚齊有美國最撚勁抽啲嘅屌你老味嘅科技巨頭去撚晒落地，有幾個信息嘅啫。嗱，美國佬今次唔係同你屌你乜嘥鳩氣，唔撚同你遊山玩水，係嘛？即係認真嘅，屌你老味係嘛？見過面係嘛？有好多嘢要講。第一當然係伊朗，你喺呢度柒頭，屌你老母，你喺度冚家產，你有冇俾武器呢一個嘅伊朗？沒有，習主席嗰人驚喺度，沒有就好啦，應承我係嘛 ？Promise me don't sell them weapons 係嘛 ？Anymore 啊，咁 can you do it？Yes sir，屌你老味係嘛？習近平咪屌你乜發聲明話，一定要協助美國搞好呢一個霍爾木茲海峽。咁啊，另外咧就亦都咧就係會研究同美國就買天然氣、買石油。咁啊，當然啦，即係亦都又係有講過呢一個嘅生態嚟嘅問題啦。咁同埋最緊要就係屌你老味，你哋班木嘴啊，要打開個門口。你啊，是 Presidency，open your legs，lie down，ass up，係嘛？我要煎奶啦，係嘛？咁啊，要佢咁樣嘅呢一個嘅情況。咁啊，其實好簡單嘅啫。今次就係其實就要去買大豆、買飛機，咁應承咗就買波音嘅飛機，就買200幾架。200幾架嘅波音嘅一個嘅飛機 ，OK，但係冇賣武器，只係送俾伊朗，係嘛？好啦，咁啊就會買呢一樣嘢，咁但係呢一個咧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就已經係少咗飛機啊。咁啊，因為點解咧？嗰陣時佢話即係未來呢幾廿年咧，要幫波音咧，起碼要賣90幾架飛機，900幾架飛機，而家賣咗200架，咁呢個都可能係之前佢哋啲友仔划船啊。今日唔通你見面嗰2個幾個鐘頭講緊咗咁撚柒多嘢咩？點撚樣會講咁撚多柒多嘢啊？係嘛？肯定之前咧，阿貝森佬咧就已經同佢哋嗰啲嘅人咧就係傾撚晒、定撚晒，大家知引導晒，有個咁嘅共識，有啲咁嘅嘢去公佈嘅。嗱，美國佬當然就屌你老味係唔會喺一個台灣嘅問題上邊
去講緊度話，我永不支持台獨。咁佢只會講話我哋美國佬有我哋嘅既定嘅立場。咁但係今次中國咧好希望咧特朗普咧就有兩樣嘢嘅。第一，即係講句永不支持台獨，係嘛？咁啊，亦都答應就係唔撚想再賣軍火俾呢一個嘅台灣。但係呢個只不過係習近平一廂情願打飛機嘅啫嚇。盧比奧咧，即係後尾對媒體講咧，都會話咧，我哋有記得嘅立場，亦都仍完全聽清楚中國嘅立場係點撚樣。咁啊，對就係唔容許佢哋就屌你有任何嘅戰事喺台海裏邊發生。咁但係其實就知得到咧，同而家現狀係冇撚變過嘅。嗱，一直以嚟，我諗美國雖然佢係支持台灣，但係亦都唔想台灣單方面話屌你老味搞台獨，係嘛？即係台灣國個原因係點解咧？喂，你即係玩嘢啫，你一個打唔撚掂佢，我又唔會俾你容許你俾去翻入中國嗰度噶啦。咁你講呢一樣嘢，局打仗嘅時候，即係拖撚咗我落水。咁所以賴清德一定唔撚夠膽講，美國亦都唔會俾佢講。美國一諗定就係要中國、台灣同埋兩個地方係兩個嘅政權，兩個地方永遠唔撚統一，因為咁撚樣至會係屌你老味係對美國最大嘅 bad benefits。嗱，而家目前嚟睇咧，我個人嘅分析咧，特朗普唔想喺呢個 moment 裏邊同中國交惡，中國亦都係冇同美國交惡嘅本錢。OK， 而家特朗普有好多個問題要解決，包括伊朗未能解決完咗。OK， 但係佢今次未能完個戰事都嚟見你特朗普，即係話屌佢個 piece of cake， 屌你老味乜撚意啫？屋企裏邊爆水喉，撚通我屌你老冚家鏟，要我自己去上水喉咩？有人做㗎啦，搞緊掂 under control 啊，冇撚問題啊，過嚟睇下你先啦。咁嗰隻即係換句話講，佢擺出個陣勢咧。佢唔撚係受伊朗而家目前仲未經驗，好似仲未經驗掃數嘅呢一個嘅情況係擔憂，咁啊即係擺個強陣出嚟，係嘛？咁呢一個嘅習近平亦都唔喺呢一個嘅情況裏邊咧，係咁嚇即係強硬，係嘛？俾得佢嚟對伊朗嚟講就好撚閪冧嘅，又話你係我大佬嘅，屌你老味閪，又話你睇我嘅，又話俾嘢我嘅，你而家又話幫美國佬搞好呢一個嘅情況，咁你係咪屌你放？唔鳩理我啊，梗係啦！屌你玩到咁撚串，冇油出，屌習近平就係乾糖啊，冇油咁點撚樣算啊？你快啲屌你咪搞撚掂佢添。所以喺個實質嘅情況裏邊咧，習近平亦都冇諗辦法繼續佢再支持呢一個嘅伊朗係嘛，封鎖呢一個嘅海峽。Otherwise 佢嗰個成本啊，油價去唔撚到咁，佢嘅呢一個 affordable 嘅呢一個 level 唔夠油又貴，佢就冚得撚橡皮黨係嘛？俄羅斯亦都不成氣候，死撚緊。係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點解習近平都頭痕，亦都唔敢同呢一個嘅美國反台，只可以自説自話啊！台灣係我哋嘅底線，唔撚準台灣台獨，係咪希望美國佬支持？係嘛？屌你老味閪！但係盧比奧都講緊咗一句好撚令我都有好撚認同嘅嘢，就係我一直以嚟都喺節目裏邊同大家講，中國打唔撚到你台灣，就要你啲冚家產投降派，屌你老味閪跪低黨，你哋係要攞翻個政權。然後跟撚住扮撚晒台灣有嘅足夠民意，希望同中國和談，唔撚想打仗，大家都係一家人，最好就屌你老俾大家傾翻合作統一嘅問題，自己內部解決。中國唯有行呢一招，因為佢一直都 position 台灣係中國嘅內政，大家不得指指點點，大家喺度唔好嘈亂巴閉，説三道四。中國嘅事係台灣嘅事係大家中國人嘅事，大家要坐低傾。盧比奧睇到一個問題，同我睇到問題一樣嘅就係、中國唔會夠膽打，亦都冇能力打。喺目前呢個 moment 裏邊唔應該打，但係唯有一樣嘢就係、都好幾棘手啊！如果台灣人全部屌你老味閪冚家產頭向東屎忽向西跪地趌囉柚嚇搞統一，呢、個美國佬做得係都幾頭痕係嘛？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嘅難搞嘅呢一個嘅問題。OK， 咁好啦，咁啊當然啦，即係特朗普今次去有幾個訊息。伊朗我搞撚掂，屌你老母，唔撚使你幫，你唔好搞亂檔，最好同我買油。第二個問題就係屌你咪而家我帶撚齊晒，嗱睇下，屌你老俾黃仁勳啊，依邊個嗰個啊，係嘛？馬斯克啊嚟撚晒啦，呢一個嘅蘋果嘅老闆啊，全部嚟鳩晒。點解帶佢嚟啊？唔通貪咩中意食你個屌你老母嘅起鍋雞啊？北京填鴨啊？睇下你嗰啲屌你老母侍應靚唔靚女，就屌你老母兜嘢打佢攞嚟嗒嗒聲，然後就上房啊，係嘛？咁啊，即係梗係唔撚係啦！我帶得佢哋嚟就話俾你聽，習近平
抹比開放，大開中門，俾我哋插入嚟做生意，係嘛？嗱，講到特朗普好撚強勢，講到特朗普逼鳩佢買嘢，習近平跪低晒，係嘛？咁係咪即係中國輸鳩晒咧？嗱，我睇法咧，而家大家都係夾份做一場戲嘅啫。習近平喺個 moment 裏邊就正式嗱，我喺佢兜面屌佢老母啊！你屌你老母支持台獨啊！屌你老母，你聽唔聽住啊？咁佢對嗰啲十鳩幾億嘅屌你老味嘅小粉紅咪有嘢交代咯。跟住特朗普都使得佢喐啊！屌你大家唔好搞啊，唔好打仗啊！我哋要維持美好嘅關係啊，人類命運共同體啊！屌你老味有個人類命運共同體，美國都可以屌你老味喺中華復興之下，你哋都可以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啊，冇撚問題㗎，大家都係屌你老味 friend 底啊！擺出一個良好嘅陣勢，因為特朗普好撚中意習近平，因為佢相信習近平會管理到中國，咁即係話中國喺習近平之下就會欣欣向榮。我有特朗普加持，我嘅地位會做得好啲。習近平需要呢一樣嘢，特朗普需要啲乜撚嘢咧？特朗普係需要去到中國裏邊扮強勢，蝦鳩阿習，蝦鳩阿習，然後跟住等習近平簽單買嘢埋單。叫撚咗好多大代嚟，逼鳩佢要打開市場，俾佢入去，然後跟住賣晶片啊、做嘢啊，係嘛？即係就賺生意啊，如此類推，係嘛？俾阿黃仁勳啊，嗰隻係咪叫做 H28啊？係咪 H28晶片啊？如果我冇搞錯係嘛 ？Correct me if I'm wrong 啊！咁啊，俾阿里巴巴啊，佢哋可以去屌你老味喺冚家產騰訊啊，用佢哋啲晶片啊，喂，跟住屌你咪要你中國俾啲稀土啊，如此類推啊，持續去買嘢。咁佢咪翻去有交差？其實呢一場嘅戲，只不過場戲嚟嘅。正如我之前同你所講，佢哋兩個都冇辦法喺而家目前裏邊反台嘅一個機會。美國仍有好多嘅問題又要解決，仲有內部裏邊嘅問題，係嘛？又要解決埋呢一個嘅伊朗嘅問題啦，委內瑞拉啊、古巴，但係到目前為止仍然係美國係佔上風嘅，因為中東嗰邊已經美國會 under control， 南美洲斷撚咗佢一帶一路，係咪？咁啊，亦都係嘛？即係中國嗰邊亦都唔係話輸撚晒，因為佢搞撚咗英國啊，搞撚咗加拿大啊，搞撚咗屌你老味德國、法國啊、歐盟啊嗰啲企喺佢嗰邊，仲有一個阿爾巴尼狗係嘛？咁啊將傳統嘅美國嘅盟友，咁啊當然我一直都同大家分析過，特朗普嘅性格就係太撚真嗰啲咁啊，仆街係嘛？屌你老味，你中意啊攞去啦！屌你我美國搞撚掂食碗麵啊！即係我唔撚中意，屌你咪同呢班咁嘅撚樣同流合污，我仲要屌鳩柒你。咁但係佢哋班撚樣就要威有戴頭盔，寧願習近平贏，寧願中國崛起，都要見美帝同埋冚家產同埋叫 Donald Trump 仆街。咁所以呢就係嘅死冚家產左膠咧，亦都有拖後腳嘅呢一個嘅情況。咁所以你問我咧，我而家覺得係7-3-6-4比美國佬佔咗上風。但係我估唔撚到嘅就係歐洲人嗰種嘅賓州同埋冇底氣、冇骨氣、受侵掩蓋咗理智，寧願企喺習近平嗰邊，好似加拿大嘅 Carney 咁樣係廢人嚟嘅，係嘛？即係寧願企喺習近平嗰邊，都唔想同特朗普揸扒，同特朗普傾偈。咁呢啲咁嘅冚家產仆街，係嘛？咁即係當然就係習近平亦都係未必係最孤單一個。咁啊，俄羅斯就基本上就收得皮㗎啦，係嘛？咁啊，金仔嗰啲亦都不成氣候。係嘛？喺天壇離開時，外媒將軟禁隔離開，要去大走先。外媒就鼓噪自行出去。呢個我冇睇到呢一點啊，唔好意思啊。咁即係大家都值得欣慰嘅咧。咁啊，特朗普咧亦都開咗口，就係叫係嘛，即係要釋放黎智英係嘛。咁呢個亦都係阿盧比奧有 confirm 到喺個會談裏邊有見面嘅。咁所以咧，你嗰啲唔自信鄭經翰。係嘛？嗰啲乜撚嘢嘅？屌你老母趙高、徐仕貴係嘛？屌你老母蕭若元，屌你老母你呢啲咁嘅撚頭，你又唔係企喺隻肥佬黎嗰邊嘅咩？屌你老味，所有嗰啲嘅撚屌黃色 KOL， 你咪要屌你咩好撚中意？屌你老味冚家產黎智英嘅咩？邊撚個有屌你老味喺開口同阿習近平講要釋放黎智英啊？係得我都呢個世界上。2年前啊，屌你老味係啊，全世界得我一個講㗎咋，唯一可以屌你老味救到黎智英嘅就只有特朗普，有邊撚個人會好似我咁樣講到咁撚柒絕咧？救到黎智英只有特朗普係嘛？咁所以係嘛？唔好講話教宗啊，屌你咁個冚家產不良14世，
唔撚夠膽公開呼籲，屌你老味叫中國釋放黎智英。美國嘅 Keir Starmer，你夠唔夠膽？屌你老味喺上次同黎智英講啊！屌你老味係嘛？一個英國護照，一個屌你乜天主教徒，你兩個都唔撚柒保護佢。特朗普屌你老味係只不過係尊敬黎智英嘅為人，見撚到習近平兜好多面要佢講嗱，我始終都覺得咧，黎智英係有機會咧就放翻出嚟嘅，亦都係只有特朗普係可以做撚到呢一樣嘅嘢。特朗普點解要放黎智英？其實個撚樣要贏要威係嘛？咁要走出嚟咧，就係屌你老味係代表佢，只有佢要做到係咪？教宗都做唔撚到係嘛？佢自認咁呢一個嘅原動力係好撚重要嘅。咁和平獎啊係嘛？屌美光燈啊掌聲啊，特朗普一直都係呢啲嘢去堅持，令到佢咧有原動力繼續做好件事。咁所以我始終覺得黎智英係有機會放翻出嚟，但係當然唔會屌你乜依頭走嘅嗰頭夾黎智英上飛機，空軍1號冚家產屌你老母閪咁樣走啦，梗係唔撚會啦。咁我相信稍後即係 eventually 咧，就係會喺呢一個嘅情況之下咧，中國可能有啲嘅公佈啊，有啲嘅安排啊，保外就醫啊 whatsoever 放翻佢出嚟都未定係嘛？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依頭嚟到嗰頭就好似好冇面咁樣係嘛？咁即係習近平賓州短春代大啫，咁但係都仍然有面皮要啲面噶嘛。咁我諗呢一個都係個情況係嘛？尋晚蕭生上咗香港冇格仔啊，係嘛？又話鳩知佢啦，我都唔撚理佢，關係鳩事4個大字。咁所以即係兩個都係今次係一個嘅大龍鳳，但係暫時係一個可以講係truce 休戰期，因為點解咧？美國一諗定唔可以俾中國強大。OK， 呢個係堅嘅嚇，你講乜撚嘢，大家共存共諧係嘛？咁我食大餅，你食細餅得唔撚得？我飲屌你老母食嚟燒鵝髀，飲撚埋冚家產嗰碗湯水，屌你食撚晒啲奶粉，得翻啲葱俾你得唔撚得？梗係唔撚柒得啦！習近平屌你打唔撚贏美帝，佢咪屌你咪冇面子得唔得？梗係唔撚柒得啦！只不過係暫時喺個 moment 裏邊，大家就係屌你咪做下戲，粉飾下太平。美國佬一定會打壓呢一個中國，中國一撚定屌你老味閪會反美，呢個係必然發生嘅事嚟嘅。個樣唔撚講，台底都會做，呢個係必定發生嘅事嚟，永遠唔會好得到屌你老味，直到永遠，亦都做唔撚到永遠嘅盟友。個原因係點解？大家個精神面貌完全唔撚柒同，背後個屌你嘅政治嘅呢一個嘅嘢，亦都唔撚一柒一樣。OK， 我個冇電啊！我嗰個嘅 stabilizer 亦都唔撚柒一樣，咁你點撚樣可以係嘛？一個民主自由，一個專制獨裁，點可以係做埋一齊？唔係冇撚可能嘅事嚟㗎。咁所以兩個永遠都係極端，永遠都係對立。咁另外，中國應承咗要買乜買柒嘅嘢，會唔撚會可以找撚到數咧？我覺得個成數都唔撚渺茫，因為呢班撚樣。走數賴皮拖數一定係屌你乜冇口齒嘅契弟，就係佢哋呢班撚樣嘅特性啊！咁好啦，咁今日係咁多啦，咁冇個 QR code，咁播翻啲音樂俾大家聽。係嘛？好啦，咁鱷魚潭而家咧就即係咩Christy 把聲嚇，即係會上呢一個嘅 Patreon，係咪？每月唔少得個10條片，咁大家繼續支持鱷魚潭，係嘛 ？OK，係咪？係咁多啦，拜拜，再見啦！咁我要同阿偉哥出發啦，OK，拜。